OK， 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用索尼機嚟玩富士嘅色彩。咁首先咧，就先打開富士 X 嘅主網，咁佢入邊咧就有粒可以俾你下載嘅，佢有佢自己所有品牌嘅唔同機型嘅粒，我唔知道有冇差別啦。咁你下載完佢嘅文件夾之後咧，佢嘅文件名裏邊有個33，跟住尾序係 CUBE 嘅，嗰個就係粒嘅文件啦。咁你將你想用嘅嗰個粒咧，就放喺儲存卡裏邊。SD 同 CFA 卡咧，佢嘅路徑唔一樣嘅，咁但係佢最終嘅文件夾嗰個名咧係一樣嘅，係粒嚟嘅，你就放喺嗰個文件夾入邊咁就得噶啦。咁放完之後咧，你就喺相機嘅 PV 值裏邊，你想用邊幾個粒？咁我呢台 FX3咧就有4個俾你預設嘅，咁你入到去入邊咧，咁佢入邊都仲有預存16個粒嘅空間俾你，基本上都已經滿足晒需求噶啦。咁索尼嘅刀法咧就好撚精準嘅，好似以我呢部 FX3 為例啦，佢雖然可以影相，但係佢係唔可以用自定義嘅粒嘅，因為佢冇呢一個選項嘅，就係得拍視頻先有嘅啫。咁你就睇翻你部機允唔允許有添加粒嘅呢一個功能啦。咁套完之後，咁你就可以馬上用噶啦。咁所以就好簡單嘅啫。咁我整體用下佢嘅感受啦，佢係有啲富士嘅味道嘅。咁但係至於係咪真係有富士嗰種質感呢，我覺得都仲係爭少少嘅。但係基本上我個人都覺得有8到9成嘅似噶啦。咁如果你係有索尼機身，又支持自定義套粒嘅話呢，咁呢一個係一個非常廉價嘅玩富士色彩嘅一種方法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得閒吹水。